而家咧入緊酒店嘅，而家行緊去房嗰度。哇！呢個 number 都幾好喎。哇！我哋今晚就係瞓呢啲啦。睇下間房，都幾大。今晚就係住呢間和室，榻榻米嘅。我哋啲行李。個廁所都幾大，就係咁樣啦。有呢啲供應嘅紙巾啊，杯咧就喺呢邊攞，有風筒。入邊係衣櫃嚟嘅，咁樣有啲膠袋嘅，浸溫泉用。